啦，隻手有冇好翻啲啊？好翻少少。去體育館沖涼嗰陣啊，記得唔好俾啲水掂到隻手啊！知啦。用匙羹啦。你俾我試下先啦。咁食法啊，食到聽朝未食完啦。都就嚟開學啦，掂埋心水，讀埋個學位去，第時揾份好工。我唔想讀金融啊，我想玩音樂啊。音樂咧係娛樂，係興趣。我細細個嗰陣你教我彈吉他㗎，點解你而家要我放棄啫？喺香港地啊，玩音樂冇出路啊！我唔想你第時後悔啊！你明唔明啫？我咁大個人，我自己有分數啦。做咩唔開心啊？有冇嘢幫到手？有個哲學家培根佢講過啊，幸運並唔係代表冇煩惱同埋恐懼，厄運亦都唔係代表冇安慰同埋希望㗎。但我見唔到希望啊！我想行音樂呢條路。咁咪行咯，擔心啲咩啊？玩音樂揾唔到食㗎，仲要我隻手而家又咁樣，我爸都唔撐我啊！有乜好驚啫？嗱，你睇下我又熱又有疫情啊，咪照樣偷雞出嚟 busking 啊！總統羅斯福講過啊，我哋咧要恐懼嘅嘢咧，就係恐懼嘅本身。乜你咁多名言㗎？向啲成功人士學習啊嘛！
天外。寒夜裏看雪飄。喂，郭生啊，係啊，上次推介俾你咧，每年有20%回報率嘅投資產品，聽日截止報名啦，睇下你考慮成點啫嘛。喂，郭生，喂，喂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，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，哪會怕有一天知你共我。到我咯請你食飯，食咩好啊？陣間喎，打邊爐啊！好耐冇打啦，係啊，行啦。頂，走晒音添。